喺自己屋企坐喺 sofa 呢度，唔使出門口就可以睇海景。而且咧，呢個單位坐喺廳呢度都唔使開冷氣，高層24樓正南向，成個廳入邊個通風性係好好嘅，超級涼爽。呢度咧係只拍攝十里銀灘審判嘅頻道。Hello，大家好，我係阿凡達。今期到咗5期維港灣，同大家分享一個高層海景三房單位。我哋而家跟住鏡頭先出嚟睇下呢個單位露台嘅 view， 超闊落喎，正中間下面我哋可以睇到呢啲遠景都幾好唔會話好擠。跟住咧抬頭正前方，左手邊、中間、右手邊都有呢啲罅海，而且係大罅海。呢個單位咧係20座即係咧101平方，3房2衛。業主咧都係啱啱降咗6萬蚊，而家咧係568000，入邊仲有部分嘅家電家私。咁佢呢個單位咧101平方，我個人一直都認為佢戶型格局最靚嘅地方就係出面呢個大騎樓，闊度都有接近差唔多係1.5米，深度去到7米左右，超闊落呢個觀景大露台企喺呢個 C 位，啱啱好睇到正前方嗰啲海景，碧海藍天。本身20座咧，佢係中間位置，佢地勢係比較高，再加上佢又係高層㗎，又係正南向，所以佢通風性咧係好好嘅。咁佢啱先我睇咗佢客廳嗰度咧有一個茶几沿嘅，到時就可以放喺呢度坐喺度氹茶飲咖啡吹住呢啲自然風，真係好涼爽，成個人個精神都唔同。OK， 我哋再睇咧，佢呢個騎樓咧就裝咗呢個隱形防污欄，佢呢一隻咧質素就係比較好嘅，嗰隻不鏽鋼嘅，唔會生鏽，唔會話甩皮甩骨㗎。咁當然如果你哋想要睇呢個視野景觀更加好，又唔係話咁怕高呢個都可以拆咗佢，或者你哋都可以做風窗我哋而家入嚟參觀下呢個單位嘅內容。廳呢度係冇冷氣機電視機都係冇，你哋後期可以自己買翻嚟。反正佢呢個廳嘅空間係夠大所以呢個位咧至少都要放65吋嘅電視機咁再過嚟，我哋可以睇到家私方面，茶几電視櫃包括呢啲餐台全部就一式配套，現代風sofa 咧就見仁見智，睇個人。反正我覺得都係換咗佢，因為佢呢啲店咧全部都係好污糟你哋可以重新買啲翻嚟。咁牆面天花呢個單位廳呢度反而咧係 keep 到好好唔會話甩皮甩骨啦。咁嗰啲燈咧都係換咗，不過咧尤其係呢個飯廳位個燈，我依然覺得係唔夠光㗎你哋後期可以再換過佢。咁如果廳呢度你哋要裝冷氣機咧，就可以裝埋呢一邊，唔理係掛機或者係櫃機都可以，因為佢開關窿位喺2樓呢一邊㗎坐喺 sofa 呢個位，啱啱開頭嗰陣大家睇到啦，都係望海景嘅非常舒服嘅一個單位，通風性又好。就係呢個呢個咧就可以放喺出面嗰個露台嗰度，放喺呢個就壓晒呢啲位啦一個茶几，一個圓台嚟㗎。哎呀，幾好咁佢中間呢個位咧，佢係自己加裝咗呢個屏風就都係平時我問咗佢，佢都話鍾意睇海景喺屋企入邊就坐喺呢個 C 位，係咪唔差㗎？就係衞生上面有啲灰塵，到時要搞下衞生就 OK 啦。好，我哋呢個單位咧，佢仲係一個邊位雖然佢旁邊有其他單位，但係我哋呢個單位咧係入邊㗎。咁人哋就會由我哋門口經過佢私隱咧會比較好所以你哋平時咧就話呢個門都可以打開嚟，做到南北通，成個廳係比較斜風門口呢啲空間都可以利用起嚟，可以放啲雜物或者係放鞋櫃。當然如果要多啲收納嘅空間就入門呢個位置開始可以做啲櫃翻嚟，你哋自己安排。睇廚房先，咁廚房之前佢自己喺呢邊都係有自己煮食嘅。好多油漬，呢個居住嘅痕跡好污糟呢啲到時你就要做一次深度清潔然之後你哋自己雪櫃買翻嚟，再放埋呢一邊就 OK 啦。咁佢自己煮食咧，你哋都唔使話一定要去到我哋新奇嗰啲
街市嘅。點解咧？因為而家有個 Apps，你哋可以直接落單，佢哋會送貨上門嘅，都係好方便嘅。好，我哋而家就睇房間啊，三房兩衛，睇佢呢個客廁。客廁咧都係衞生比較差啲嗱，粒亂啊。但係咧，佢個設計係幾好嘅，入邊係做到乾濕分離嘅，地磚都冇問題，唔會話有鬆動啊。牆面全部都係做呢個瓷磚，頂呢都係呢個壘球屏嘅天花吊頂，呢啲全部都係高標啊。佢水掣係暫停咗，如果你哋要檢查咧，到時可以物業嗰度叫師傅開通啊。我哋先睇翻中房嚇，中房都係可以望海景嘅啊，呢一邊同埋呢一邊可以放低個鏡頭。呢啲景就肯定要過嚟現場睇嘅，視頻入邊咧係差少少嘅，反正咧都唔差。中間位置可以望到咁多海景啊，而且中房咧我哋可以睇到佢係通我哋出面主露台嘅。所以呢個房嘅通風性啊、光線啊都係非常好啊！呢張係買半床，身邊落床冇問題。嗰邊其實仲有空間，你哋自己可以買嗰啲衣櫃翻嚟。當然，如果係成品咧，可能就唔係話咁啱用嗰啲 size，最好咧都係做定製啊。咁牆面啦、天花全部都係冇咩問題嘅嗱，幾齊風係咪？睇對面呢個陽光房，陽光房咧其中有一半嘅則係贈送，因為佢當時咧係按照露台去佈建。當然陽光房就係私隱比較差啊，大家睇片應該係清楚嘅，所以到時呢邊肯定成日要拉翻窗簾，留翻呢一邊啊。陽光房咧就有3個房間，如果你話唔使咁多房間做睡房，呢個都可以做個衣帽間啦、麻雀房啊，或者係書房啊等等都係 OK 噶。咁如果係做呢個客房就可以做榻榻米，嗰啲空間就可以利用起嚟，因為佢呢個空間唔係話好大。咁如果你哋唔做榻榻米，呢度擺一張床咧，就冇咩空間啦，就最多呢個位可以放個書台或者係呢一邊可以放一個衣櫃，都係細細個嗰啲啊。好，我哋而家睇翻主人房，主人房入邊後面呢度唔使講咁多啦肯定係要做個定製櫃。呢啲位就真係好實用，冇篩走㗎。咁樣你哋喺出面呢邊咧，就唔使話再做多一個衣櫃成個房間個空間咧就係好通透，而且係一個套間入邊有套廁咁套廁都係嗰句衞生係比較差，其他係冇咩問題嘅。嚟啦，上鏡頭啦，張房個 view 咧就同啱先企喺露台係一樣嘅，下面望遠景啦。前面咧就係望呢啲海景，當然對面都有啲樓，不過唔緊要嘅，同對面嗰啲樓係幾十米遠嘅，唔會話黐到好緊要。樓間距咧係足夠嘅，私人都係 OK。咁呢個單位咧，我哋可以睇到佢家電咧其實係冇咩㗎，包括房間我哋可以睇到都冇裝冷氣，家私咧就有，當然家私基本都可以留低㗎皮質梳化皮質床等等。咁而家呢個單位就全部同大家介紹完啦，接落嚟同大家總結下呢個單位啲細節。101平方，總價只需要568000，中間位置高層正南向望海景就係衞生比較差，要執一執。然之後咧就係要買部分家電翻嚟或者入邊有部分嘅家私你哋要換。咁呢啲當然我到時都可以帶你哋去實體店你哋可以自己揀或者網上買翻嚟，我可以幫你哋收貨佢哋安裝幫你哋驗收呢啲都可以幫你哋解決㗎。咁呢個單位咧產權係清晰㗎，冇抵押冇查封，隨時可以交易過戶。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仲有咩唔清楚，後台嗰度微信掃碼或者係 WhatsApp 你係阿發達過嚟睇樓，我哋公司可以安排專車去深圳接你哋非常方便。你哋可以過嚟睇，俾自己同埋屋企人多一次啱嘅選擇機會，一次成交，終身服務大家。今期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